哦，跟揼比賽第一次呢啲咁嘅場景，哇！有紙仔攞喎。哇！個個喺度排隊。明白。sorry， 呢個係排咩㗎？排跟揼。跟揼嘅咩啊？嗰啲卡佢跟揼嗰啲卡啦，哇！好長隊喎。轉頭先。呢個有 play 啊。唔係啊，翻到都係呢個。我係咪要登記嘅咧？一齊啊嘛！我跟揼前面排隊。在前面，哦好，唔該。呢張就係我個 pass 啦，咁啊今次冇 number 嘅，大家都係睇翻自己電話裏邊就知道對錢同邊個對錢噶啦。有呢張 pass 咧，優先可以買禮物先嘅，咁我哋而家去排隊啦。高達嘅朋友仔開咗你個當選嘅 QR code，俾我哋送咗先，然後過嚟呢度攞你入場要有嘅3樣嘢。包括一大一細點心紙同埋你嘅 player card。好，我嘅 player card 攞埋啦。哇！有咩啊？哇！哦。咦？咁就喺度排隊啦，豪華卡第一彈喎，102蚊。有咩呃我？高達。我啱啱先知啊，攞。係唔使咩字？係啦，得轉頭再買完話。因為排隊嘅人咧就好多，所以咧我就冇拍到我排隊嗰段時間啦，都差唔多排咗成9個字噶。咁咧我就影咗幅相，你睇下人山人海，唉，排到腳都軟啊！呢個箭有多張咩卡？地卡。紅色冇晒。咦？我唔係愛紅色。唔係，你話我聽啫。你話我聽啫。我唔係愛紅色。最緊要係呢個啫。係。搞啲冇晒紅色同埋黃色。呢隻乜色？Master。Thank you。呢兩個銀色有紅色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排隊買完嘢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我買咗啲咩啦。咁我買咗個卡獨簿啦，咁啊喺一本裏邊咧，一份裏邊咧就6張嘅。咁跟住買咗個卡袋啦，
啲係裝卡套嘅卡袋。咁啊，跟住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個卡簿裏邊咧就有6張卡，咁分別咧就係高達啦，同埋鐵血孤兒啦，自神渣古啦，G-Cos 啦，Sid 啦，同埋嗰隻唔係好熟，唔敢亂講。咁啊，跟住呢6張卡啦，咁啊好特別嘅，所以就為收藏住呢6張卡都好靚，收藏住先啦。鐵血孤兒。哇！而家排隊已經少咗啦，跟住應該正常係比賽時段準備入去㗎啦。好啦，錄到呢個差唔多咁啊開始要去睇下參加比賽，睇下點樣搞啦。你有辦法入翻嚟就 OK 嘅。呢邊有水機，咁先唔使行出去啦。高達。應該冇啊！我睇佢我話啦，應該係。好啦，差唔多揾個位坐下，準備比賽。比賽前咧，咁有啲卡咧都送咗俾我哋嘅。咁咧
咁有張白袋嘅卡啦，咁啊大家打開game 嘅都知道㗎啦。咁咧另外咧就有另外多一袋嘅卡嘅，咁咧裏邊咧就有扎嘢。咁啊我啊抽到張應該係高達嘅地嗰個base，咁咧就有一張。咁啊，其餘嗰啲雜卡，咁就話好似 One Piece 嗰張咧，好似我問個價啦，值80蚊喎，咁啊睇下下個禮拜去買咗佢啦。咁其餘嗰啲卡唔知值唔值錢㗎，咁我到時攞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另外白色嗰個咧，我就抽到戰神渣古，哇！呢張卡其實都好好用，同埋呢張卡都好靚。同埋比起如果對比比卡裏邊即係一套卡裏邊嗰張咧。呢張我覺得靚好多，我覺得真係靚好多。好，咁啊，今次嘅比賽記錄就係咁多。雖然冇打到啲卡牌俾你哋睇，因為始終人哋係都唔係咁 suggest 我哋喺度拍攝嘅。咁啊，志在係拍個場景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下次有機會嘅比賽嘅話，去 shop battle 嘅話，我問下對家肯唔肯俾我拍啦。咁我就拍俾大家睇啦。拜拜。